作為一本精選香港城市大學學生佳作嘅文集，呢一本《城市微縮：香港城市大學學生文學創作集》，表現咗我哋城大學生對生於斯、長於斯嘅呢個城市認識同埋感覺。每篇作品都記載咗同抒發咗呢一代年青人嘅種種感受，既時見婉轉心情，亦都泛滿憧憬聯想。喺文字裏邊，我哋感受到高速發展之中，都市生活對一代復一代嘅香港人悠悠戰動嘅情感。城市微縮精選咗香港城市大學學生嘅文學佳作，展現咗學生眼中嘅城市縮影。作品當中包括咗城市文學獎城大學生嘅得獎作，亦都包括咗本科生其中2門課嘅學生作品。當中展示咗城市角落中樓房間嘅生活憧憬，亦都喚起咗自然嘅和鳴，剖析咗人際嘅微妙，仲有各種生活嘅起承，旨在接引讀者喺文字之中感受城市嘅脈動，尋味生活嘅真諦。